天氣涼啦，食翻個羊肉煲先。呢個係胡椒豬肚煲，夠暖胃啊！呢個係非常爽脆嘅豉油黃鵝腸，仲有潮汕生腌啊！睇下幾靚仔。哇！呢個甜品擺盤得咁靚嘅係咩嚟噶？唔話你知，不過你要睇落去啊。係啊，我哋今日過嚟呢間善九爺嘅餐廳食潮汕菜啊。呢間餐廳咧都佈置得幾有格調啊！一坐低咧，員工就幫我哋斟茶啦。呢碗花生咧係餐廳送嘅，原來係餐廳對人客嘅一個祝福嚟噶，希望大家食得開心，同埋會成日遇到呢個好事花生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周圍睇下餐廳先。嗱，呢係門口啊，然後等位咧，佢都有啲養生茶咁樣招呼你噶。呢度有一幅獎牌嘅牆啊，就係餐廳攞嘅獎啊。睇下有呢個深圳金廚獎，仲有咧係湖南衛視味道特邀嘉賓啊。餐廳裝修得實而不華，但係咧亦不失佢高貴嘅氣派。而家啱啱到中午12點啫，呢個廳已經坐滿晒人咁滯啦。好啦，睇下張餐紙先。呢個呢，就係潮汕家燒黃魚，係佢哋餐廳咧好出名嘅菜式嚟啊。另外呢，仲有一個名師燒窯雞啊。呢邊呢，仲有啲經典嘅潮汕菜式啊。下邊呢，仲有生腌嘅，同埋其他菜式嘅。好啦，反轉張餐紙後邊呢，佢有啲潮州嘅打冷啦，有啲香辣嘅系列啦，有海鮮等等啦。好啦，而家上嚟第一味就係生腌雜錦。好啦，睇下呢個生腌有啲咩先。呢個就係花甲，呢個咧就係田螺，中間呢個就得意啲魚嚟嘅，三文魚啊。其實三文魚即係魚生，生腌啱用啱數。第一次食呢個三文魚刺身，係變咗用生腌嘅品味嘅口味去食，咁個味道咧就潮汕味咧出晒嚟，因為我上次喺潮汕食嘅味道就係咁噶啦。另外我就想試下呢啲花甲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最經典嘅，好新鮮喎。係啊，好新鮮嘅，用手啊比較上下穩定啲，有風味啲啊。正啊，好正係嘛？咪好鮮啊！喂，佢調味料係用啲咩咧？有啲葱，嗱，有啲葱，有啲辣椒，有啲蒜蓉，好似啲野味。蒜蓉味好，我覺得好過癮啊！同我上次喺潮州食嗰個差唔多啊，個味道真係。咁啊，另外我想試下呢個螺啊，酸酸辣辣，甜甜地鹹鹹地嘅味道，我覺得好豐富。係。咁啊，呢個螺好幹啊，爽脆啊，即係一般嗰啲人唔敢食生腌嗰啲咧，我諗呢個你可以咩？你可以試啊！你完全唔覺得呢啲係生。係啊。三文魚你唔敢食，唔係嘛？好啦，我都好好奇啊！今日試下個三文魚嘅生腌先。嗱，呢個辣椒我怕辣，咁我就拎開先嚇。鹹鹹辣辣，哇，都幾辣下喎！但係咧就好嘢味嘅。嗰個三文魚咧好新鮮。你一路嚼咧，佢係腍腍地啊咁樣，你又覺得佢係好新鮮嘅。呢個老爺係咁喺度食嗰啲螺，係咪咁中意食啊？嚇！喂，同佢搏鬥。喂，佢個口感好過癮啊！係啊，好爽啊，同埋好脆身啊！你識講廣東話，唔好講普通話嘛！你考我。滋補加油羊排，呢個腐竹胡椒豬肚煲。
跟住咧豉油黃鵝腸，呢個係羊扒，係有紅棗，有排骨，唔係呢個排骨係羊嘅排骨，係同埋咧係有呢啲蘿蔔。嗱，蘿蔔咧我話俾你聽，將會係最好食嗰樣嘢嚟㗎。咁呢個係補身啦嚇。咁我哋睇睇呢一個啦，呢個係胡椒豬肚煲，但係佢係加咗啲腐竹喺度喎。係啊，嗱，啲腐竹又將會係最好食嘅嘢。個豬肚咧就見到佢好腍，好似煲到好腍嚇。誒有白果添，係啊，白果好啊，我中意食。仲有白果。係豉油黃鵝腸咧，你見到佢咧係都好乾淨下，即係冇乜肥油啊、肥膏啊呢啲，應該通常嚟講呢個係刮咗佢嘅。咁啊，好似好厚身喎，好厚身喎，啊，應該幾爽脆嘅，睇個樣。我陣間試一試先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咧就，我想問阿肥，你中意食邊樣先啊？你我啊，梗係食個羊排先啦。俾啖湯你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我都幾中意食羊排啊嗰啲㗎。係啊，攞個碗嚟，我俾啲湯你，俾啲羊扒你啊！啊，呢個衰公啊，咩居心啊，咁好嘅對我。係啊，突然間對我咁好嘅，幫我筆湯我喎。驚你撇我啊嘛，真係大佬。嗱，呢嚿排骨經典啊，呢個係好靚呢個，我要湯。有冇蘿蔔啊俾咗個蘿蔔你㗎啦。 ？OK。哇！俾咁多湯，我好滋補下喎。係咯，補身啊嘛。嗱，佢係有啲少少羊嘅味嘅，中意食羊嗰啲咧就唔介意佢陣味。呢只咧我唔可以佢話係騷味，佢係一隻羊嘅有少少香味。啖湯又夠熱，有少少羊味嘅湯，我話覺得咧都幾滋補。尤其是今日開始天氣涼涼地，飲多啖先。好，咁啊食個羊扒先。羊扒或者羊排差唔多啦嚇。呢個係羊嘅排骨。羊嘅排骨，影一影啊！嚟係啦呢係試下先。羊嘅排骨。佢咧有啲嚼頭嘅，咁咧都幾軟腍，幾香肉味喎。試埋個蘿蔔，蘿蔔就好甜啊，就冇渣嘅。咁咧咬落去咧有少少爽嘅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呢個腐竹胡椒豬肚煲，試下腐竹先。呢啲係咪鮮腐竹？睇落係鮮腐竹，梗係要揾翻嚿豬肚食啊，大佬係嘛？喂，佢個湯都幾濃郁喎。都要補下身啊嘛。咩啊？喂，呢度有嚿咩啊？呢個冬菇嚟㗎，冬菇嚟㗎。冬菇嚟㗎，梗係整啖湯先啦。哇，暖胃啊，暖胃啊！胡椒豬肚湯啊，最暖胃嘅。喂，呢個唔似鮮腐竹喎，哦有啲嚼頭啊。哦，呢豬肚啊，睇落已經知道佢好腍，彈下彈下。胡椒加豬肚就係呢個味㗎，會唔會好辣啊？唔辣啊。係啊，但係有胡椒味嘅。咁啲豬肚會唔會有陣異味咧？冇，啊，好香喎。係。因為加咗啲胡椒落去個味道，因為個胡椒味好入啊。試下鵝腸。鵝腸通常最正一樣嘢喺下邊係咩咧？就係呢啲芽菜，呢啲葱。食鵝腸之前咧，我通常習慣都係先食咗啲芽菜先。哇！芽菜好正，芽菜好食。係。咁啊揾條肥肥地，有冇呢條咧？鵝腸啊，通常咧大家食佢係爽嘅，我唔知會唔會呢個係爽嘅。咦，真係爽喎！係嘛？真係爽喎，同埋佢溝埋呢個醬咧，幾討好啊！呢個醬汁係。講唔晒佢個醬汁個含量有啲咩嘢，但係真係好味。哇！我而家試緊咧係好爽口，又煙韌，
嗰個汁啊，個汁正啊，個汁。係啊，好有層次啊！哇！呢啲係即係大廚嘅手法嚟。哇！呢啲鵝腸咧咁好味咧嚇，梗係叫碗白飯啦，撈下啲汁啊嘛，食埋啲鵝腸啊嘛，哇！睇下啲汁幾濃郁。阿肥嘅習慣咧，冇澱粉質落肚咧，嗰餐唔叫過癮嘅。係咯，嗱，除咗啲汁咁好味之外咧，撈埋啲鵝腸，仲有啊，好似老爺話齋嗰啲咩，嗰啲芽菜啊，撈埋啲芽菜落去啊，哇，嗦嗦聲啊！芽菜係真品嚟噶，一羹飯，一個鵝腸，滿足滿足。剛剛阿靚女同我講咧，佢就話：你嗰個羊排骨如果係點呢個辣醬咧，個味道完全唔同啊！阿肥又唔食得辣啦，呢啲嘢梗係老爺嚟啊！啊，你又講到話啲羊嘅排骨咧就唔係酥係嘛？但係咧佢有個羊味。咁我嚟啊！全世界辣椒咧有3000幾種，你問我呢隻係咩辣椒，我真係答你唔出。咁啊，但係個味道咧好清新嘅喎。嗯。我覺得個味道好清新喎。咁啊，同如即係誠如你話齋啊，羊我好怕酥喎，但係咧佢真係唔係酥嘅味，咁有趣。咁呢啲肉，呢啲羊肉咧，我食得。咁佢冇一種羊味啊？你覺得？有一種好香嘅肉味咯。好香嘅羊味。肉味咯。有。咁但係點樣呢個辣椒呢個辣醬汁之後咧，哇！嗰個口感嗰個味道清新喎，真係過癮喎。嗱個湯咧就好甜嘅，咁然後咧就你睇呢個蘿蔔咧，近啲俾你睇。嗱呢啲蘿蔔咧真係冇根，揀過晒㗎啦，冇根。嗱好老實講，為咗食品安全咧，佢呢啲螺啊、花甲啊咁咧，都係灼過嚟嘅。好啊。謝謝。咁都係灼一灼，咁係有熟咗嘅。咁所以我食落係爽脆。咁咧就撈咗呢個咧就係生醃嗰個汁。於是乎你食落咧就個味道好鮮。因為如果你要蘿蔔要好食咧，係一定要好狠心，將佢嗰層皮咧批到好深。係，我知，佢品種唔一樣嘛，蘿蔔。要去裏邊個心，然後咧有絲嗰啲，即係有嗰啲叫我哋要根嗰啲咧，要掹咗佢或者切咗佢或者掉咗佢，即係好奄尖啊！揀蘿蔔，咁好正。我覺得呢個係我近年嚟食得最好嘅羊肉。咁犀利？係啊，佢係完全冇騷味，同埋嗰個骨嗰啲肉咧真係甜。咁我曾經問過啲大廚，羊肉點解會騷？佢話俾我聽，好簡單嘅事實嘅啫。只要嗰啲肉唔新鮮就騷噶啦。羊肉又係咁，牛肉又係咁。咁所以咧就係一羊肉有騷味我就放低唔想食。但係今日呢個咧真係好鮮甜。你睇啲螺咧，我呢度咧我食晒咁滯啦，我準備清晒佢。咁咧就嗱，好老實講，為咗食品安全咧，佢呢啲螺啊、花甲啊咁咧，都係灼過嚟嘅，灼一灼，咁係有熟咗嘅。咁所以我食落係爽脆。咁咧就撈咗呢個咧就係生醃嗰個汁。於是乎你食落咧就個味道好鮮。哇！三文魚嚟嘅。哇！幾肥美？哇！好正啊！喂，呢嚿咧好似幾厚切添啊！呢嚿。係啊係啊。啊！同埋佢即係三文魚，你撈咗呢個生醃汁咧，係原來咁好食㗎喎。呢個係芝麻雪花冰。芝麻雪花冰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哋細個食開嘅沙冰啊。
咁啊，隔離咗呢一個白色呢兜嘢咧，就奶蓋嚟嘅。呢個係我哋嘅飯後甜品。係啊，好啦，甜品呢啲嘢俾女人試咧。阿飛你嚟啊！嗱，呢個芝麻雪花冰啊，係傳統嘅潮州甜品嚟噶。我哋睇下佢嘅英姿，哇！仲有把線喺度喎，吓，好似油泡琵琶半遮面咁啊！哇！第一，啲沙冰夠晒凍；第二咧，一入口咧，哇，充滿晒芝麻嘅香味啊，係好香芝麻嗰隻。咁我而家咧就加啲奶蓋落去啦。哎呀，兜住佢先，加咗奶蓋咧，好香嘅芝士味，將呢個芝麻沙冰提升咗，個味道係相得益彰。加奶蓋好味好多，唔怪得佢係特登上個奶蓋啊！好正啊呢個，同埋咧，我又中意食奶蓋嘅，啱晒我。埋單就355蚊。咁我覺得呢餐幾抵食嘅，食到啲咁高質嘅餸菜啦。咁如果你想仲抵啲嘅咧，就梗係上大眾點評啦，買佢100蚊嘅代金券啦，你都係用96蚊啊買到嘅喎，即係有96折嘅喎。天氣開始轉涼咧，大家快啲過嚟善九爺呢度食翻個羊肉煲，唔好忘記啊，食埋呢個腐竹胡椒豬肚煲啊，暖下身啊。嗱，善九爺咧，仲有啲餸菜係好耍家喎。包括佢哋嘅鎮店之寶係潮汕家燒黃魚，同埋呢個名師燒窯雞啊，仲有其他好多好好味嘅菜式噶。快啲過嚟善九爺名師調菜發掘下啦！我哋講下點樣過嚟啊？喺羅湖口岸咧就搭地鐵1號線向機場東方向啦，就一路搭唔使轉車嘅，搭到嚟世界之窗站，或者咧可以搭2號線喺蓮塘口岸向赤灣方向，又係一路搭唔使轉車嘅，到嚟世界之窗站落車。到咗世界之窗站咧，我哋喺 A 出口嗰度出啦，再直行咧就會見到益田假日廣場嘅 B2 啦。咁我哋喺 B2 咧都係直出到去中庭，嚟到呢度咧就見到呢個透明 lift。咁我哋直行咧就轉入去搭 lift， 撳 lift 撳 L3， 咁呢度上到去咧。出咗 lift 就轉左啦，一路行冇幾耐咧，就到咗善九爺名師潮菜啦。